呢個咁樣嘅長篇係睇落好容易係咪？但係有啲難度。不過咧，大家都整到，都見到係好靚添。你嗰個最靚聽日父親節同埋生日。啊！你生日啊？啱啱咁巧同一日啊？你食咩啊？早餐節，我唔識食呢個。飛咗水。媽媽愛我。愛我，我愛媽媽。有個好好嘅禮物可以送俾媽媽啦。都恭喜大家先啦，嚟到簡約公屋有個好好嘅居所。都希望大家係能夠住得開心嘅，亦都能夠可以參加多啲我哋嘅活動，亦都能夠可以好快上到樓。祝大家有個開心愉快嘅母親節！母親節快樂！母親節快樂！